去吧去吧，想吧想吧，窩裏倒掛，招式優雅，全場目光都歸我，歡呼都歸我，這約定亦要你拍和。Bring me a cloudy fortune wind, it's not a big deal cause I'm ready. Everybody move your body, show your energy to beat your enemy. Football is heaven, play for 24/7. Come on everyone, hands in the air and hold your fist. Run in the pitch to chase your wish. 對手我一擊破變緊張，再拼過不退讓。要以我雙腳戰勝每個對象，聽見你的拍掌。破網這心我也沒變更，戰勝對手哪會靠運？要以我實力來做世界第一等，這決心沒疑問，我至少沒遺憾。我和你在足球場上的約會第4章，我着10號。喂，阿峰哥，聽日幫個手踢班際足球決賽得唔得先？吓？點解嘅？我之前比賽幾場都冇份落場，冇份踢過。唉，冇計啦，阿 CT 佢上場波傷咗，踢唔到啦。我哋又唔夠人，咁咪揾你蹬下腳咯。一場兄弟咪托手踭啦。你都知我不嬲唔係好中意踢呢正式比賽噶啦。你話自己有維威踢就話啫。我知，但係你咁好波，唔踢比賽好嘥料噶。到時當係踢街場咁得噶啦。踢啦！我真係好想睇你喺學校入面踢波啊，一定好好睇嘅啫。咁啊，唉，好啦。喂，咁就 fit 晒啦。我哋想唔贏都難啦。對面係 5E 班，佢哋得嗰8條友，上場仲要有件傷埋添。聽講嗰個哈比人阿 Richard 啊，佢都會落場喎。之前佢成日落你面，你今場威翻俾佢睇啦。踢波啫，冇話咩玩弄啊、羞辱對手嘅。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快樂足球，況且有我呢個觀塘大智慧喺度話你聽下，呢場波都贏咗，冇10成都有9成噶啦。大家好，今日喺校園電台有我鐘仔鐘志光為大家評述以下呢一場中5級班際足球比賽，由5A 班對5E 班嘅比賽。陣間落到場咧就唔使緊張嘅，多啲傳波同埋走位，一有機會就射落去。我哋係贏緊嘅，我哋嗌聲先啦。比賽開始，5A 班負責中場龍捲風腳法非常優勢，扭過3個對方球員，就喺禁區頂起腳，係黃金撐市啊，一定要入啊！開賽1分鐘唔夠，龍捲風已經憑佢個人超長技術為5A 班先開紀錄。哇！呢個高富帥 Richard 一控波就甩波，等我偷咗佢個波先。阿峰加油！阿峰加油！哎，得啦，阿英我聽到啦，交波俾你 Billy。龍捲風一個好靚嘅穿越傳球，塞俾陳美麗，陳美麗單刀起腳，Goal！2-0。陳比利面對龍門仍然可以乖巧起腳，為5A 班領先多1球。好波咁多位，今場波我哋坐定粒6啦喂。龍捲風又嚟啦，佢今次單對單面對防守球員李澤佳，又係呢個李澤佳。好，等我整個山坦拿轉身你嘆下啦，女仔。龍捲風以純熟嘅腳法逼到李澤佳撲在地下，再以高速壓入禁區起腳，皮球直飛死角，Goal！係3-0嘅比數。完全可以見到龍捲風超晒班嘅技術啦！球證長雞一名，5A 班最終以8-0擊敗5E 班奪得冠軍。龍捲風個人更攻入4球，同時為隊友獻出4個助攻，成為今場嘅 MVP。阿峰你好叻啊！俾條毛巾你抹下汗啦。唔該晒你阿 Yan。其實都唔關我事嘅，係隊友踢得好啫。
喂，阿峰，你望下嗰邊。輸咗唔緊要嘅，我叫咗班廚師煮咗啲嘢食俾落場比賽嘅同學仔。當然，我都有預備啲燕窩俾你哋食咯。要你哋睇波支持我哋，真係辛苦晒你哋啦！嚟，人人有份。哇，使唔使咁豪啊？我哋贏波都冇份食啦，輸波仲有燕窩食，扮晒蟹呢個 Richard 真係大支嘢到咁嘅。阿峰飲水啊！唔該晒你阿 Yan，有水飲我哋當慶祝咗慶完功啦。喂，Billy 一齊去沖涼啦，快啲啊！好熱啊，濕立立。去吧去吧，上吧，玻璃倒掛，招式優雅。嗨你咩？男人老狗喺度沖涼唱歌。沖涼唱歌先係男人嘅浪漫啊！你識條春咩？費事同你狗噏無謂啊！有嘢做，拜拜你條尾。同學，係同學，你係咪 5A 班龍捲風？哦，係啊，你係邊位啊？我係你哋足球隊嘅教練嚟嘅，我就叫雲膠，英文名就叫 Cloud Ed， 你可以叫我雲 Sir。你有冇時間同我傾幾句咁樣啊？哦，咁都未嘗不可嘅。可樂啱唔啱？正，好味道，多謝你啊雲 Sir。不過呢，其實你揾我係所為何事呢？咁我都唔打開門見山啦。其實我係想邀請你加入我哋足球隊嘅。今日我有睇到你打班制嘅表現，老實講啦，你技術全面，係打中場嘅料嚟噶。基本功好之餘，又有死球，叫波提波意識又高。我哋嘅球隊咧，正又少咁一個咁樣嘅人啊。雲 Sir，你講呢啲嘅真係多謝晒你啊，雲 Sir。阿峰，其實我哋隊波人腳咧就唔錯嘅，好似前面啦，我哋有比利，後面有阿榮，keeper 阿勤呢，學界都出名穩陣噶啦。而家我哋隊波最缺乏嘅就係一個串連起成隊波嘅中場，而你呢，我相信就係最後一塊拼圖。首先我要多謝雲 Sir，你俾呢個機會我先，但係我一直都堅持踢快樂足球，我怕踢呢啲學界比賽呢，有太大壓力，令到我根本就唔可以享受到足球嘅樂趣啊！我後生嗰陣時都有咁諗過，但係阿峰，你有冇諗過踢波踢到去邊一個層次啊？嗱，我問你啦，你想一世都喺秀雅道踢波啊，定還是去喺酋長球場同奧斯爾踢下波先？唔講咁遠啦，其實正規嘅比賽呢，都可以帶俾你好多嘅滿足感同埋快樂嘅，而且呢，你仲會有動力同你嘅隊友一齊進步。足球嘅世界其實好大噶，學界只不過係你第一步啫嘛。我哋隊波呢，雖然每年都留喺 Division 1，但係呢，就一直都贏唔到冠軍嘅。我自己就好希望下年嘅目標呢，係贏到 Division 1嘅冠軍啦。然後呢，我哋一齊去參加學界精英足球賽，得到呢啲真正高水準嘅大賽經驗，先至可以令到我哋更加進步，學到更加多嘅嘢噶嘛。你認真咁去考慮下啦，阿峰。我明白嘅，但係我始終都要啲時間去諗一諗。好，我等你。可樂真係好味啊，好味啊！阿雲 Sir，你都好似好中意飲可樂喎，你飲咗成10支有多咯喎。係咩？好飲啊嘛，我都唔覺飲咗10支咁多添。你考慮完之後就嚟搵我啦，我再請你飲可樂。好啊。何佳呢？咦，阿 Yan，你點解喺我屋企嘅？我嚟煮飯俾你哋兩個食噶。乜啫噶？老豆，究竟發生咩事啊？子欣呢？佢就好乖係嘛？知道我哋平時呢食啲叉燒飯咁樣呢，係嘛？特登嚟到我哋屋企煮飯俾我哋食，不特止仲做咗好多家務啊！屋企呢有個女人呢，真係唔同啲啊！你快啲沖涼啦，好快有得食噶啦。係。大家食飯。食飯。哇，好味道，好味道，好味道。阿仔你係咪好中意踢波？係啊。
阿仔啊，老豆呢最中意見到自己個仔開心嘅啊！我諗呢踢波就係你最開心嘅事啊！你而家呢仲後生啊，有機會就踢多啲波啦，老豆會支持你嘅啊！以前呢，我一直都想你讀好啲書，做律師啊、醫生啊，成日鬧你去踢波。而家呢我唔會噶啦只要你覺得踢波係有意義嘅你支持落去老豆會支持你嘅，唔單止要踢要踢得最好我希望喺英超台可以呢見到你披起利物浦嘅波衫，好唔好？多謝你啊，老豆，多謝你啊！哎呀，乖仔食飯啦個魚蛋湯好好飲噶喎。住得咁近，使乜送我返屋企喎？你咁熱心幫我哋兩仔爺煮飯咁好，我梗要送你返屋企啦。你係咪同我老豆講咗好多嘢啊？佢從來冇同我講過呢啲嘢噶，佢好似明咗我好多。你唔好理啦，最緊要你哋兩個關係有改善啊嘛。係呢？我有嘢想同你講啊。係咩啊？我想講，我決定加入足球校隊啦！好啊好啊，雲 Sir 已經同你傾過啦。你點解會知嘅？佢之前有搵過我噶啦。哦，唔怪得知啦。阿英，咁你中意我着幾多號波衫啊？呢個問題呢，我已經幫你諗好咗噶啦。噔噔噔噔！哇，你咁快幫我攞咗件波衫嘅？咦，仲要係10號嚟添嘅喎。我問雲 Sir 拎噶，我仲諗住幫下口添，點知都唔使，證明你真係好中意踢波啦。我聽講好多中場指揮官都係着10號噶，所以幫你揀咗10號。你快啲試下着啦。好啊。哇，好靚仔啊！我哋自拍張啊。好啊，嚟啦，準備1、2、3，耶！為咗阿英，為咗自己，我一定要好好踢呢個學界，好好踢完最後嘅比賽。我唔想留低任何遺憾，我一定要幫學校攞到今次嘅冠軍。